Hello， 大家好，我係珠海真選優房嘅珍姐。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港人賣咗屋之後嗰筆人民幣點樣轉成港幣，然後咧可以一次性咁轉翻過香港。咁樣嘅話咧就可以省咗你好多麻煩事喎。嗱，咁咧我就而家咧就準備放下。琴日咧我係接到我嘅客戶之後咧，因為呢個客戶咧之前係委託我幫佢買咗金灣嘅一套屋，咁賣咗之後咧，咁佢嗰啲人民幣係比較大嘅數量嘅，咁點樣轉翻去香港？咁咧，琴日咧我就帶佢走完所有嘅一個步驟，咁咧佢終於可以成功咁將一次性將錢轉翻過香港啦。咁之後嚟咧，我就將我哋琴日所做嘅一個步驟分享俾大家。好，而家咁咧，我哋就接到我哋嘅鄭小姐啦吓，咁咧佢咧就同我哋一齊過去嗰個便民中心呢度辦嗰啲匯港紙嗰啲事情啦。後邊嗰個鄭小姐因為佢間屋咧就已經賣咗啦，賣咗之後咧，咁咧就而家將嗰啲人民幣啦，一次性匯翻到香港。咁今日咧就過嚟呢度咧去辦理啦。咁一陣咧，我哋就會跟住嗰個行程咧下段俾大家。OK， 咁我哋出發啦。鄭小姐，你咧就當時嚟買咗江裕海啦，咁你點解要過嚟金灣呢度買個江裕海咧？你對呢個有咩睇法咧？金灣係當時其實疫情嚟嘅，咁跟住咧內地嘅房市咧又炒到好熱，咁其實我哋一路咧都想買珠海啦，因為咧珠海係全中國最宜居城市，咁所以我就想買珠海啦。咁然之後咧就內地有經紀不停咁樣幫我去睇下有啲乜嘢盤係好嘅咯。咁跟住突然間同我講，金灣喺華發商都側邊就有一層新嘅，咁然之後咧我一睇，咦，華發商都勁喎，咁同埋嗰個藝術中心係真係靚嘅，或者係佢嗰個藝術中心係嗰個印度嘅設計師咩實績去設計嘅，咁嗰個設計師其實都係好出名嘅，包括埋佢話香港啊、新加坡嗰啲設計師都有嘅。咁好出名嘅，咁跟住咧又影咗啲相啦，即係睇咗佢夜景係點樣啦。咁我哋香港人買樓不嬲都係講 location 啊嘛，即係位置同嗰個點啊。咁所以就嗰陣時就已經決定咗買嘅。咁而家咧，我哋咧係啦，就已經到我哋嘅金灣嘅便民中心啦。嗱，呢個位置就係對面就係你嘅江裕海啦嚇，曾經你嘅屋啦嚇。咁而家咧就我哋已經賣咗啦嚇。多謝你嘅信任嚇。你嘅盤俾我登咗，咁咧我都幫你還款都會買咗啦。咁啊，而家咧就過戶就已經完成咗啦。咁剩低咧，而家咧我哋就係嗰啲錢，嗰啲人民幣點樣一次性將佢換成港幣，一次性換翻香港啦嚇。咁而家我哋到咗呢個便民中心啦，咁一陣間我哋就上去啦。咁而家我哋咧就係珠海出邊，跟住落嚟咧就同我哋辦理嗰啲手續。咁而家嚟到咧稅務辦理一個啦。咁從稅局呢度辦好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過到嚟銀行呢度還錢啦嚇。銀行係可以選擇嘅。嗱，咁今日咧就全程帶阿鄭小姐將即係佢買款嗰啲人民幣咧，就通過一個啲渠道啦，我哋啲政府部門啦，將嗰啲人民幣全部換成港幣，一筆過換到翻過香港。如果後續有唔清楚嘅咧，記得 WhatsApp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啦，而且可以隨時問我嘅喎。下次再見啦。